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ina's Hungry Planet， 用嘴巴去旅行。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之前係點樣整呢個情人節3道菜晚餐嘅。好啦，首先講下個頭盤先。咁你見到咧都由幾多部分組成嘅。首先我哋有氣炸嘅蝦膠蟹鉗同埋氣炸龍蝦尾。蟹鉗下面呢就有簡單煎咗幾隻帶子，再下面呢就有呢個菠菜青豆湯。而裝飾方面呢，我就整咗呢一個紅色嘅珊瑚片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整咗個菠菜青豆湯先啦。首先將1/4個洋葱切粒同埋炒香，咁就可以加少少鹽同胡椒啦。然後咧加100克嘅青豆，再加50毫升嘅雞湯同埋50毫升嘅水，然後加15克嘅菠菜。咁我係用咗急凍切碎咗嘅菠菜嘅。再將所有嘢用機打碎，然後過篩隔渣。好啦，但係問題嚟啦，見到呢個顏色咧就唔係好開胃，覺得佢唔夠綠。咁我都知自己衰噶啦，因為個100克嘅青豆咧，我係用咗罐頭嘅青豆啦。而食譜入邊嘅15g菠菜咧，其實係至新鮮嘅菠菜，但係我用咗 frozen 版本，所以個份量咧亦都係需要調整嘅。所以唔緊要，我哋再嚟過啦。第二 round 咧，我就增加咗呢個急凍菠菜嘅份量，去到120克。咁但係咧相繼咧，我就減少咗水分嘅，因為我知道呢個急凍菠菜入邊都有好多水分噶啦本身。究竟加幾多水咧，就視乎你一路整一路睇下佢個濃度咧啱唔啱自己心水啦。你見到咧第二次咧，佢嗰個色水咧係真係綠咗好多噶啦。掂咗個湯之後呢，我哋就處理呢個龍蝦尾啦。咁我係用咗急凍嘅龍蝦尾嘅啫。首先沿住佢個背脊剪開一刀，咁因為呢，佢啲肉係黐住個殼嘅，咁所以呢，你用支羹呢不斷去撩下咁樣呢，將佢個肉呢同個殼分離，然後就可以成條咁樣抽出嚟噶啦。咁調味呢都好隨意嘅啫。咁我就用咗呢一支牛油蒜蓉醬，跟住加啲鹽同胡椒粉啦，然後加啲香草上去嘅。差唔多上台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氣炸180度8至10分鐘啦。好啦，到蟹鉗嘅蝦膠啦，大概有7隻蝦仁嘅，我呢度加少少麻油、白胡椒粉同埋大概半茶匙嘅鹽，再將佢哋攪拌成好似蝦膠嘅狀態。咁然後就好似咁樣呢，借助一張細細地嘅保鮮紙呢，咁我哋將個蝦膠抹上去啦，咁然後就包住個蟹鉗。我哋呢個呢可以預早包定佢，咁然後擺雪櫃，等佢定一定型。到臨上台嘅時候呢，我哋先將佢染麵粉、雞蛋同埋麵包糠。噴油，然後氣炸大概180度，每面5分鐘到啦。而家咧，我哋整嗰個紅色嘅珊瑚片啦。首先將90克嘅水同10克嘅麵粉撈勻，然後就加你中意嘅顏色落去啦。咁我就用咗紅色嘅。好啦，然後就可以落鑊啦。咁個鑊入邊咧都要翻一定咁上下嘅油嘅，一路炸啦，炸到啲氣泡咧大概沉澱咗，咁你見佢都挺身啦，就可以撈起咧去吸油啦。到最後一個元素啦，就係煎帶子啦，就中意用呢一個 cast iron pan 去煎啦，因為煎得好靚嘅可以。呢一碟咁豐富嘅頭盤呢，就搞掂啦，睇落去好似好複雜咁啦，但係其實好多個部分呢都可以預先 prep 定嘅，然後臨上菜嘅時候呢，先至將啲嘢整熱佢啦，或者去煮，再放埋一齊呢，就搞掂啦。好啦，輪到呢個主菜啦，慢煮嘅薰衣草鴨胸啦，下面呢就煎住有少少蘆筍，同埋呢有2個薯餅嘅，同鴨最夾嘅汁呢，當然係一啲 fruit based 嘅汁啦。咁我今次呢就用咗菠蘿同埋熱情果嘅。首先我哋準備個鴨胸先，呢個急凍嘅鴨胸呢解凍咗之後呢，我哋將佢嘅皮呢稍微收一收啦。咁嗰啲肥膏呢切咗出嚟，千祈唔好抌喎。見我頭先呢煎帶子嘅時候呢，就係用咗呢一啲切出嚟嘅鴨油啦。然後喺個皮度呢，我哋會界一啲格仔嘅，唔好界太深喎，唔好界到去啲肉嗰度喎。咁就可以抹上一啲你自己中意嘅香料。咁我就用咗茴香啦，同埋芫茜粉嘅，加鹽同胡椒粉啦。最後呢，就加咗啲薰衣草落去嘅。咁呢啲薰衣草乾呢，喺烘焙鋪應該都有得賣噶啦。最後呢，就加一啲蜜糖上去。咁你見我份量呢，都係好隨意嘅啫。咁我哋喺入袋抽真空之前呢，咁我就會將佢個皮煎一煎香先嘅。之後咧就可以入袋抽真空，我哋用57度咧煮佢大概2個鐘嘅。咁期間呢，我哋就可以煮嗰個薯餅啦。原本個食譜咧就係好正常咁啦，要你將啲薯仔烚熟咗之後咧，就將佢刨成一啲絲啦。咁但係咧我屋企咧係突然間發現係冇薯仔喎，咁於是咧我就用咗一個好出貓嘅方法啦，就係用一啲急凍嘅薯角。呢個真係非常方便嘅做法啦，因為佢已經熟咗噶啦嘛。咁所以你直接解凍之後咧，就可以將佢刨成絲啦。咁呢度咧大概有130g嘅薯仔。另外咧，我哋都用翻同等份量嘅洋葱粒啦。咁我就用咗啲鴨油炒香佢，同埋加咗啲香草、鹽、胡椒粉。炒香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加落去頭先嗰啲薯仔度啦。可以再酌量加啲鹽同埋胡椒啦。
然後咧你就可以加20g 嘅麵粉，將佢撈勻，然後咧就可以將佢做成一個薯餅嘅形狀啦。咁我就用咗呢個圓形嘅模啦，跟住你要擺入去之後咧，就用個匙羹稍微壓一壓，然後就可以噴個模出嚟啦。呢個咧都係要提早整定嘅，因為我哋整完呢個形狀之後咧，最好擺入去個冰格等佢定型，咁煎起上嚟咧就唔會甩頭甩骨啦。咁我哋整個汁啦，咁我呢度有10g 嘅洋葱啦，加少少鹽同胡椒炒香咗之後呢，我就蘸咗50g 嘅 Madeira wine 落去，咁你可以用 brandy 啊嗰啲都 OK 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加120毫升嘅果汁啦，咁你可以用橙汁又得，咁我呢就用咗菠蘿汁同埋熱情果汁嘅，將佢收到去你想要嘅濃度呢，咁你就可以上碟備用啦。臨上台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煎香咗個薯餅啦，咁我都係用啲鴨嘅肥膏起鑊嘅。我哋將慢煮好嘅鴨胸咧攞出嚟，再將佢個皮煎香翻佢，大概每邊5分鐘到啦。然後之前整落個汁咧，我哋稍微叮一叮翻熱，然後加少少牛油，慢慢咧係等個牛油溶咗啦，咁同埋加少少蜜糖咧，直到你個味道啱為止嘅。咁另外臨上台嘅時候咧，我都係將個蘆筍擺入去氣炸鍋，稍微炸一炸佢啦，咁就可以將佢擺埋一齊咧，就上碟啦。因為我哋用咗慢煮嘅方法啦，咁所以呢個鴨胸咧真係冇得輸嘅，超級 juicy 啦，同埋係好濃嘅鴨味嘅，再配埋個酸酸甜甜嘅醬咧，真係超級開胃同埋好圓滿嘅一個 main dish。好啦，咁到最後咧，我哋搞埋個甜品咯。甜品咧看似咧好複雜啦，咁其實好多都係裝飾嘅部分嚟嘅啫。真正要落手落腳做嘅咧，就係嗰2個朱古力波啦。咁入邊咧係有紅桑子嘅 mousse 啦，同埋紅桑子嘅啫喱啦。波嘅底嘅蛋糕咧，咁當然你可以自己整啦。咁但係我咧就真係用咗出貓嘅方法，係用現成嘅蛋糕嘅啫。你再分析下啲裝飾嘅部分咯。個碟底嗰度紅色嗰一行咧，其實都係紅桑子啫喱嚟嘅啫。圍邊嗰啲脆脆咧，我就係用咗屋企現有嘅一啲士多啤梨 granola 啦。我就用咗啲新鮮嘅紅桑子，配一啲香草，中間粉紅色嗰啲心心咧，其實就係一啲鳳梨酥嚟嘅，係我之前整落嘅。咁如果你冇嘅，你可以用第二啲代替啦，譬如可以用啲朱古力啊咁等等。所以你見我咧都係好自由發揮嘅啫。好啦，我哋第一件事咧就整咗朱古力波入邊嘅紅桑子啫喱先啦。將2g 嘅魚膠片浸軟咗之後咧，我哋就隔水將佢整溶。加入去90毫升嘅紅桑子蓉入邊，你可以用新鮮嘅紅桑子煮爛佢，加糖，然後隔渣咁樣啦。咁但係其實烘焙鋪咧已經有呢啲現成嘅紅桑子蓉賣噶啦。你將呢個啫喱液咧倒入去呢個矽膠模入邊，咁啱有呢一個心形嘅模啦。咁但係冇嘅話咧，半圓嘅模就 OK 噶啦。然後咧我哋攞去冰格雪硬佢嘅，之後咧我哋就做呢個朱古力波嘅面啦。將麵條溫朱古力咧隔水煮溶佢，然後倒入呢一個半圓嘅矽膠模度啦。然後將佢搖嚟搖去啦，咁令到佢 evenly coated 喺側邊嘅，咁將多餘嘅朱古力倒翻出嚟，再用個掃咧均勻咁掃上去佢嘅側邊，然後就將成個模反轉咧，將成個擺入去冰格嗰度咧定型嘅。大概15分鐘之後咧，你攞出嚟睇下有冇咩地方係需要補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再搽一浸朱古力上去，再雪凍啦。跟住我哋整個 mousse 咯。今次我哋用4g 嘅魚膠片浸軟咗之後呢，再隔水煮溶佢，然後加落80ml 嘅紅桑子溶度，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另外呢就會將150毫升嘅 heavy cream 打起佢，咁我哋打到佢大概7-8成就好啦，唔好打到佢好挺身。我哋將1/3嘅 cream 咧加落去頭先嘅紅桑子溶度，撈勻咗之後呢，再加落去餘下嘅 cream 度，再攪勻佢。呢個時候咧，視乎你用嘅紅桑子蓉入邊嘅糖分啦，夠唔夠啦？如果你覺得唔夠咧，就好似我咁咧，可以加啲糖霜落去咧，再校下個味啦。然後組裝啦，咁我哋將少少嘅紅桑子 mousse 咧擺落去個朱古力波入邊，我就將我哋之前整落嘅紅桑子啫喱甩模。可能之前咧因為雪得唔夠凍啦，所以咧甩模嘅時候咧，佢個心形咧已經走咗樣啦。咁但係 anyway， 我盡量保持佢心形嘅狀態啦。然後咧就將個心形記住係反轉咁樣插落去，跟住再補翻少少呢一個 mousse， 但係又唔好咁滿，因為我哋仲要擺個蛋糕喺上面嘅。咁然後冚住咗個心形之後呢，我就用咗呢一個銅鑼燒呢做個底嘅。咁我將個銅鑼燒入邊嘅餡呢切咗出嚟嘅，因為我唔想佢太甜。喺上面稍微壓一壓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再將佢擺喺個冰格入邊雪好咗佢啦。臨上台前2至3個鐘呢，咁你可以將個朱古力波甩模啦，咁然後 keep 住喺個雪櫃度嘅。咁我哋將佢擺碟嘅時候呢，我就喺上面搽咗少少 sparkly glaze 嘅，咁你可以用其他方法裝飾啦，可能加少少金箔，隨你發揮想像力啦。我
我哋切開去睇下個心形仲喺咪度先。好啦，係冇乜呢個形狀嘅，不過唔緊要啦，都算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feeling 嚟噶啦。好啦，咁呢一餐情人節晚餐呢就完成啦。咁話就話係情人節晚餐啦，但係其實唔一定情人節先至整嘅，因為呢個 menu 呢真係非常之適合一啲特別嘅日子啦，或者重要嘅場合嘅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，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下次 Mina's Hungry Planet 用嘴巴去旅行再見，拜拜。